大家好，又係我 Nelson 啦。今日咧又要講呢本咧，呢個古董嘅 Minecraft 書啦。咁啊 Minecraft 咧，呢個 Minecraft 咧，即係好耐之前我2010幾年買嘅呢個叫做 Minecraft 書啦。咁啊 Minecraft 書講咩咧？俾大家同大家睇下書講啊。咁啊同大家介紹下啲 Minecraft 書咧。咁啊 Minecraft 書咧，即係呢個咧就係冇錯啦。咁呢個 Minecraft 咧，咁啊起咗，冇錯呢個咧就係今日同大家講咧，就係冇錯樹嚟嘅呢個咧係木嚟嘅啦。咁啊呢個係咧田嚟嘅。咁咧呢個咧，哇呢個咧就呢個係水嚟嘅呢個藍色啦。咁啊哇呢個咧就係同大家講喺 Minecraft 上面啦。咦？冇錯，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年代咧就係。呢個係2009年啦、2010年、2011年，咁啊呢個2012年，咁啊2013年咧，咁啊我好耐之前玩過 Minecraft 啦。咁啊冇錯，因為咧2021年開始玩 Minecraft，去到2024年嘅 Minecraft 咧就去到1001就大結局啦。咁啊雖然我而家冇玩 Minecraft 啦，而家冇錯，呢一個咧就同大家講咧，呢個 Minecraft 咁嘅。呢個咧就係心嚟嘅。咁咧呢個咧呢個心啦，呢個咧就係呢個咧呢個係會爆炸呢個嘢，呢個怪物。咁啊呢個書嚟㗎啦，好明顯。呢個書嚟嘅，呢個書櫃啦，呢個冇錯，呢一個咧冇錯。而家我冇喺電腦玩 Minecraft 啦。而家點因為我之前2024年嘅1月31號就打結局啦。咁啊都而家冇玩啦。咁啊呢個咧係雪地嘅 Minecraft。呢個咧呢個就係 Xbox 嘅。咁啊我屋企係冇 Xbox 啦。咁啊呢個咧呢個就好明顯講。咁咧同大家講 Minecraft 嘅故仔啦。呢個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木啦。呢個係南瓜。呢個咩咧？呢個係蘋果嚟嘅。呢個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係羽毛嚟嘅啦。呢個樹木嚟嘅呢個。冇錯，呢一個咧係代表咩咧？呢個係咁啊，以前我玩嗰個係咁啊，以前玩嗰個係飛行模式啦，個 Minecraft 啦。咁呢個係蘿蔔啦，呢個係咁啊，呢個係牛肉啦，呢個冇錯，呢個木劍啦，呢個係木劍嚟嘅。咁呢一個咧就同大家講呢個咁啊最真實嘅 Minecraft 咧。咁啊而家咁啊我 Minecraft 咧就係嗱呢個古董歷史嚟嘅。呢個同大家講解 Minecraft 嘅故事。咁 Minecraft 嘅故事咧同大家講聲，唔係同大家講咧，呢個係工作台嚟嘅。咁啊工作台整咩咧？整啲咁啊呢啲呢個就怪物嚟嘅呢個。咁啊呢個咧就係呢個就好易整啦。呢個南瓜有燈嘅。咁啊而家係而家唔係萬聖節。咁咧呢個我都想知嘅。咁咧我喺好耐之前玩 Minecraft 咧。咁啊呢個係呢個係火把嚟嘅。呢個火把咧就有個火啦，即係火燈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呢個係骷髏骨啦。呢個骷髏骨嚟嘅。咁呢個咧就有個雪地喎。呢個雪地啦，呢個咁咧就係呢個同大家講講啦，喺 Minecraft 上邊。咁呢個咧就係呢個係扣血嘅代表。咁啊代表扣血啦呢個。咁呢個咧就係夜晚打喪屍啦。Minecraft 嗰啲冇錯，當然呢個係豬嚟嘅。咁啊呢個豬咧係好多嘅。咁啊都咁啊羊啊多羊啦。咁啊 Minecraft 草地都有好多隻羊喺度啦。咁啊呢啲咧就同大家講下啲嘢啊，喺 Minecraft 上邊。呢個咧就係鐵，呢個咧就係鐵桶啦，係即係筆啲水啊，筆啲熔岩咁樣。咁我就好難。呢個咧就係牛奶嚟嘅。呢個蛋糕嚟嘅。咁啊 Minecraft 就整咗啲蛋糕啦。咁啊好耐之前啦。呢個咧，咦點解咩事咧？呢個係剃咗個毛出嚟嘅。咦見唔見到咧？係剃咗個毛出嚟嘅。呢個係羊毛嚟嘅。咁啊呢個咧，咁呢個咧，點解有隻貓喺個床咧？呢隻貓係有個床喺度啊。嗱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啦。呢一個咧，呢個有咩咧？咁啊包括熔岩啦、水啦，呢啲
呢啲係岩石嚟嘅呢個，呢個係泥啦，呢個係咩啊？呢個沙嚟嘅。咁呢個咧就係石頭嘅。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冰啦。呢個就咁啊呢個青苔，呢個青苔嚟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咁啊同大家講一講啦。喺我呢一個係前我。好，今次同大家講一講個呢個咧就係咩咧？呢個係咩啊？呢個蝙蝠啦。咁啊以前孖級玩過蝙蝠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咩咧？呢個就係牛嚟嘅。咁呢個牛嚟嘅呢個，呢個係咩咧？呢個雞。呢個咧就係馬啦。咁啊以前係冇馬嘅，以前我孖級咧。咁啊呢個係呢個係咩啊？咩咧？呢個就係咩孤牛嚟嘅呢個。咁呢個咧呢個豹貓嚟嘅。咁啊以前孖級咧係好耐之前歷史。咩咧？呢個係豬啦。當然因為豬係最簡單咧。咁呢個咧係羊毛啦。呢個係魷魚嚟嘅。呢一個咧就係咩咧？狼嚟嘅。包括係狗啦。呢個咁我驚狗嘅，冇錯。哇！村民咧，村民有好多種顏色啊！呢個就係原版村民啦。咁啊原版村民咧就係咁樣嘅。咁啊原版村民咧就係咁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原版村民嘅。咁啊啲村民咧就以前我玩得咁啊加啲村民入去個屋裏邊瞓啦。點解個村民咧以前走入我間屋嗰度瞓咧？就走晒我間屋嗰度瞓。咁啊都好耐之前玩過孖級喺裏邊咧。呢個咧，咁咧呢個就係咩咧？呢個骷髏骨射箭嚟嘅，射箭骷髏骨嚟嘅。咁呢個咧就係有個南瓜嗰個南瓜骷髏骨嘅。呢一個咧喪屍啦。呢個喪屍咧就係孖級咧呢個村民喪屍嚟嘅。咁啊唔係生化危機5同埋4嘅，唔同嘅。呢個咧就係呢個怪物嚟嘅。咁啊怪物係坐住個骷髏骨係坐住個怪物嗰度啦。咁啊呢一個咧，咁啊再飛一飛去前面嗰度咧。呢個咧就係咩咧？呢個唔係呢個即係史萊姆嚟嘅呢個。咁呢個熔岩咧係流出嚟嘅，冇錯。呢個咧就係呢個草地係咧咁啊正方形嚟㗎啦，草地。咁呢個樹咧，好啦，咁啊呢個咧就同大家講講啦。呢一個咧，呢個咧就玻璃窗啦。好明顯講玻璃窗嘅。呢個咧，咁呢個門咧係用木咁啊1、2、3、4、5、6咁啊整個6塊木啦。咁啊即係整咗道門喺度啦。呢個咧就係梯嚟嘅呢個。咁呢個咧床咧，咁呢個咧呢個係樓梯嚟嘅。咁啊梯子嚟嘅啦。咁啊呢個花咧，呢個花咧就咁啊喺個海嗰度啦。呢個咧我就好了解咧呢一個孖級嘅。咁啊最了解我移民咧，咁啊而孖級咧我好耐之前玩過咧，咁啊都好熟悉咁。仲有其他種顏色嘅孖級嘅羊毛嗰啲嘅。咁啊即係我以前喺遊戲多咧。咁啊呢個牛嚟嘅。呢個咧係豬啦。咁啊呢個豬係呢個係BB 啦。呢個牛 BB 嚟嘅。咁咧我就講咧，呢個咧咁啊係呢個 TNT 嚟嘅。咁啊人係攞住個 TNT 啦。咁呢個咧就係呢個咩嚟咧？咁啊呢個牛皮係呢個衫啦。咁啊同大家講咧，咁啊呢個鐵咧係整個衫嘅。咁啊鐵咧就係整個褲啦。咁啊鐵咧就整個頭盔。咁啊鐵咧就整個鞋嘅。咁咧就呢一個咧就好好地講咧。呢一個係呢一本書咧就講翻啲呢啲孖級啦。火把都有啊。呢個名牌啦。呢個冇錯啦。嗱咁樣同大家咧咁啊喺孖級上邊咧咁啊都教咗大家都玩咗喺網上面玩孖級都好多年啦。咁啊而家冇玩孖級。呢一個咧就係礦車啦。咁啊礦車係咩嚟嘅咧？咁啊呢個咧鐵咧係整啲咁嘅嘢喺度嘅。咁呢個係礦車啦。呢個呢個礦車櫃啦。呢個礦車爐嚟嘅。咁呢一個咧我就好
明顯咧，咁啊同大家講 Minecraft 啦。哇！呢個最困難咧，我就唔教大家起嘅喺網上面嘅 Minecraft。冇錯啦，呢一個咧，呢一個就基本咧就講一講嘅呢本書就嗱我係話呢個 Minecraft 咧，呢個最咁啊呢個都好多年歷史㗎呢本 Minecraft 書。好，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拜拜。